好啊，大家好啦，我係安娜老師啦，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印度吠陀教嘅咒語經文。印度吠陀教嘅咒語經文對我哋日常生活入邊有咩幫助，同埋會對我哋有乜嘢嘅影響呢？今日咧就拍一條片，就係去分享下，因為我好似從來都冇分享過印度教入邊嘅咒語經文。所以今日突然間都好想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，同埋大家都可以用於日常生活入邊。我都講自己嘅少少 background 啦。我係一個多國嘅佛教徒啦。我諗好多學生咧都會知道㗎啦。如果有睇開我以前拍嘅片咧，我都有講過自己係一個多國佛教徒嘅，例如就係泰國佛啦，跟住就係密宗啦，同埋印度教嘅。而大乘佛都有接觸嘅咁樣，但係我都係以頭先嗰三種嘅佛教而去修行同埋日常生活嘅。好啊，我就講下我哋嘅印度吠陀教啦。有乜嘢比較同其他嘅佛教有咩唔同？其實咧我哋嘅佛祖啦，釋迦牟尼佛啦，佢出身於係印度嘅。我諗大家都有睇過佢個歷史或者生平，都知道佢係印度王子嚟㗎啦。所以其實咧，印度就係佛教嘅發源地。而印度咧念嘅經文咧係念梵文嘅。例如啦，我哋係同濕婆神咧個連接咧，每一日咧都要做嘅。有一句經文咧，就係每日都要念嘅，就叫 Om Shiva Ye Namaha Om Shiva Ye Namaha。而老師我咧就每日都會做 puja 嘅 puja。咩叫 puja 咧？就係同師傅打電話，即係同濕婆神打電話，即係傾偈聯繫，同佢連接，或者同其他神明嘅連接嘅，例如將神啊、戰神啊咁樣啦，都係會同佢哋連接嘅。喺我嘅工作室入邊咧，係會有一套 puja 嘅用具嘅，而自己屋企都有。所以啦，我無論係去到外地啦、工作都好啦，我都會係啦。Linga 就係每日都要隨身攜帶。我哋印度教徒咧，基本上每日都要隨身攜帶 Linga 嘅，就係呢一粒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冇錯，就係呢一粒 Linga。見面就係呢粒啊。呢粒就係 Linga。代表咧就係濕婆神，宇宙嘅能量。呢一個就係宇宙嘅能量。大家唔使問我有冇得工請，係冇得工請嘅。大家如果想去做印度教嘅puja，可以用乜嘢呢？可以用石頭，係石頭。梗係充滿天地靈氣啦，喺啲海灘啊，或者吸收日月精華花園啊，出邊啊嗰啲靚嘅，你覺得合眼緣嘅石頭嘅。唔會有什麼咩形象化儀式感啊，或者係又要咁又要咁，冇啊！印度教係將神明放於心中，放於喺心入邊。我哋個心恭敬，唔好褻瀆神明就可以，唔會有咁多規條啊、規矩又話要咁樣着衫又成嗰啲係冇嘅。我哋最重要就係個心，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幾句啦，即係我哋印度教經文嘅咒語。佢有咩作用咧？我會逐一介紹。第一個就係 Om Shiva Ye Namaha Om Shiva Ye Namaha。呢句係點嘅 ？Shiva就係濕婆神，大家應該都聽過啦。Shiva 就係濕婆神，佢係宇宙嘅源頭。濕婆神代表就係毀滅同埋係重生，毀滅同埋重生。所以佢喺我哋嘅印度教入邊，佢係最大嘅，佢絕對係最大。遲啲啦，我都可以咧會拍片咧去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印度教入邊薄伽梵歌入邊嘅歷史，去話俾大家聽，究竟印度四大神係乜嘢，佢嘅典故係點，來源係點，作用係點樣啦。因為我咧就曾經咧，應該大約喺2年前啦，就接受過香港電台嘅訪問，就係一個唔係訪問，係廣播劇，冇錯，係一個廣播劇。我就喺入邊做一個印度教薄伽梵歌嘅旁述嘅，大家都可以去上網收聽，唔係偷聽，收聽咁樣，係啦。呢度講翻啦 ，Om Shiva Ye Namaha，咁係乜嘢嘅咧？呢個就係冥想嘅時候同宇宙連接，因為佢係宇宙能量種子。
佢係同宇宙連接。咁同埋其實都有手印，不過呢度我就唔教手印啦，因為一定要跟我學習身心靈嘅課程先會有手印去教大家。因為手印同埋咒語加埋一齊用嘅話，係非常嗰個力量係好犀利，盛大好多倍。咁所以呢，係我每一次念呢個咒語嘅時候，都會加埋唔同嘅手印。老師係識唔同嘅手印，咁所以啦，呢度唔介紹手印嘅時候都唔緊要，只要你冥想嘅時候，用你自己嘅方式冥想，去念呢一句 Om Shiva Ye Namaha， 咁你就會代表係同宇宙嘅連接咁樣。好啊，第二句就係 Om Shum Shum Hum Ye Namaha，Om Shum Shum Hum Ye Namaha。咁呢一個就係代表保護我哋嘅能量場，咁佢都有一個獨特嘅手印。其實基本上每一句嘅咒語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專門嘅手印。咁 Om Shum Shum Hum Ye Namaha 呢一句係保護我哋嘅能量場，唔好有壞嘅嘢入侵，明唔明白？係阻擋壞嘅磁場入侵。好啦，另外一句亦都係比較難少少嘅。就係 Om Guru Pyo Gramaha，Om Guru Pyo Gramaha。咁呢一句就係代表我哋將自己唔好嘅負能量清除剔除，跟住將好嘅嘢去保護我哋。即係首先就係將唔好嘅嘢，每日嘅負能量，跟住就剔除出去啦。跟住就將我哋嘅身體好嘅能量場就會block住咗，唔好流失，亦都阻擋外來唔好嘅嘢入嚟。亦都喺我哋嘅冥想入邊去練，或者係每次去念經嘅時候去練，係會令到我哋係有好大嘅震動頻率嘅。咁我教學生係點樣做嘅呢？面向東方嗱，我再講多次，係面向東方，而唔係你坐喺東方啊嚇，係面向東方，即係你坐喺西位啦。東方嘅對面就係西位，明唔明白？即係你坐喺西位，面向東方。念呢啲咒語，每句咒語108次，你可以攞串佛珠就去念108次，即係 Om Shiva Ye Namaha，或者 Om Shum Shum Hum Ye Namaha，或者 Om Guru Pyo Gramaha 咁樣嘅，每一種都係念108次，咁樣你係可以每一日你會得到好大嘅能量場去保護。最後一句啦，不限次數嗱，其實每一句咒語。梵文嘅咒語都不限次數，最後一句就係 Om Shrim，Om Shrim，Om Shrim， 呢一句係財富能量種子，又係面向東方去念108次，每日最少，咁係會令到你個財運係會穩定或者係提升嘅，同埋或者係好運啦、貴人啦，都會隨住呢一句嘅咒語而來嘅。咁啊，呢度嘅日常生活嘅經文啦，咁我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去每一日都堅持練。咁啊，大家會問我啦，最好幾時係練？清晨。咩叫清晨？即係起身應該3點零4點鐘啦，雞啼嘅時候啦，就至到朝頭早應該7、8點之前練咪最好。咁我相信啦，本地嘅香港人咧，應該冇乜人可以咁早起身咁樣去練噶啦。咁所以呢度我都冇特定嘅規定嘅。咁只不過係話，如果你哋問我邊個時間練最好咧，就係清晨去到早上。如果大家真係做唔到嘅，隨心啦，隨時隨地練，隨時隨地練。咁樣你都係會嗰一日有一個好嘅能量場去保護你，亦都係有一個非常perfect 嘅一日嘅生活開始，令到你好圓滿嗰日嘅生活。咁啊，呢度話希望大家係可以都每一日去練以上嘅經文啦，係從而令到你係好運，同埋係靜心啦，同埋係修心咁樣。好啦，而最後一樣嘢啦，都想介紹俾大家，就係我師傅列根能林師傅，印度教護法就係佢啦，列根能林師傅啦，就係佢。咁咧之前我有派過呢本書，不過係係簡體版。今次我介紹呢本書就係繁體版，係啦，上次係簡體，今次係繁體。咁同樣啦，都係免費贈送。如果大家想攞呢本師傅嘅聖書嘅話，可以去聯絡我，係
係啦，可以隨時去聯絡我，我係免費去送俾大家。當然郵費係自付，運費係自付㗎，我唔包運費，明唔明白？同埋啦，我亦都會送啲小禮物去俾大家嘅。凡係恭請呢一本列根能頓師傅嘅聖書，即係我哋印度教嘅活佛濕婆神活佛嚇，佢係轉世化身。凡係請呢本聖書嘅話咧，我都會去送贈小禮物俾大家。咁希望啦，之前大家有恭請過嘅簡體版都可以再次恭請一本嘅繁體版。咁啊，可以大家深深就同宇宙連接，因為呢本書代表就係濕婆神，亦都代表宇宙嘅連接。咁所以當你有問題嘅時候，你可以隻手搭喺上邊，冇分左右手。例如你會問師傅，我應唔應該轉工？咁樣你問完之後，你求其掀開一頁，咁樣呢個就係你嘅答案。咁明唔明呢？就好睇大家嘅慧根同智慧啦。唔明就睇多兩次，或者可以嚟問一問我嘅。咁樣我明嘅我都會去解答大家。因為師傅嘅書呢，就好似呢啲經文嘅書咁樣，真係唔係咁容易明。但係你問我係咪好難連接、好難睇？又唔係嘅。我有好多學生或者客人咧，都話透過師傅呢本書，佢哋係得到好多啟發，同埋得到好多幫助，應該知道點樣做。例如好多啲決策啊，或者決定啊，應該前路點樣做啊，點樣行啊，都透過師傅嘅書去幫到佢哋嘅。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嚟踴躍恭請師傅嘅書，名額100本，名額係100本。咁所以啦，我希望大家可以請過嘅就再次恭請，未請過嘅咁啊就去恭請啦。限唔限數量？唔限數量，唔限數量嚇。公益慈善免費贈送大家咁樣，希望大家係可以同宇宙連接得更加深啦，明唔明白？亦都對我哋嘅印度吠陀教係有一個更深嘅認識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嚟到呢度。咁啊，大家隨時隨地任何嘅問題想問啊，或者係元神宮又好啊，或者係占星術啊、改運風水啊，或者係啲噼里卡啦妖魔鬼怪啊、邪靈啊嗰啲都可以嚟聯絡老師嘅。同埋老師最新嘅網站都已經係上咗去其他各大嘅平台㗎啦，去搜尋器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去老師嘅網站嗰度去睇我最新嘅資料。咁啊，亦都有學生啦或者客人啦都問價錢嗰方面，一切都係以網站網址為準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。